今日有特別咧，因為今日係9點鐘，我哋嚟個晨操先。喺冇太陽，咁冇乜太陽之下，睇下幾跑得啊肥仔。阿波子啊，波子，咁咧就你嚟先啦，波子。同埋咧，跑得喎，波子跑得兩嘢。今日特訓就係唔用救生衣。好，波子過嚟，你嚟先。波子。哎呀，波子真係浮㗎！波子過嚟，波子 come， 哇，幾好泳姿咁喎，波子。佢喺呢個第一個梯級都游到係有嘢喎。哇！冇乜狗喺第一個梯級游到喎，好笑喎！睇下，你喺呢度游得啦係嘛？行得啦係咪啊？哇！自己游咁爽添啊！哎呀，好叻啊！係啊，你終於享受呢個游水啦，係咪啊？好叻個波子，波子加油個波子，波子加油個波子！睇望下佢嗰咁堅定自信嘅眼神，佢一定得㗎。媽媽，我一定得㗎，媽媽。好叻仔個波子，游得好叻個波子 ，good 個波子。好，波子嚟多個，哇好舒服啊！朝頭早游，哇肯游添喎自己。好叻個波子 ，go go go，嗰邊，去嗰邊。啊，好叻仔喎！好啦，唞下先，喺度唞下。啱啱好，又唔浸到白，自己游出去慢慢見啦。波子，哇，波子，波子好叻個波子，哇！咩叫慢游咧？嗱，唔係大啲啲嘅呢個。波子好叻個波子，波子，好叻個波子，你愛上咗游水啦，波子。好啦，應該同你洗下耳仔啦。過波子，睇下先，睇下。隻耳仔做乜嘢？入咗水啊！你啱啱個耳仔浸咗落去啊！睇下，阿細佬你做咩？細佬幾靚啲屎！開完屎游水啦，到你啦！好啦，自己表演 ，Go Go Go！ 哇，好犀利啦，兄弟！邊個第一？快啲！波子，加油！波子，加油！波子，加油！肥仔領先啦！波子可唔可以快啲前呢？哎呀，波子墮後5個身位啊！波子，繼續去救我哥哥，快啲去揾到哥哥，快啲去，快啲 ，Go， Go， 快啲去啊！好叻啊，兩個游水游得好叻喎！肥仔啊，肥仔呢度啊，肥仔去到冇雷公咁遠啦已經。